大家好，大家好。眨下眼咧，我喺一间教会里面做呢个传道人咧，已经到第七年啦。咁过去六年咧，咁我喺一般人嘅里面咧，就发觉到咧一啲好多普通人对于传道人嘅一啲好奇怪嘅印象。一般人都觉得咧，做传道人咧应该系会老啲嘅。一些人覺得做傳道人星期日是應該穿西裝和打呔的，一些人甚至乎覺得傳道人走出來是有股氣勢，弟兄姊妹走過會很恭敬地說牧者牧者牧者。不過問題就是我一樣都沒有，我就比較年輕，我又星期日又沒有穿西裝，咁我又行出嚟就冇乜氣勢嘅，基本上成日同啲弟兄姊妹咁樣，咁然之後咧，仲要咧弟兄姊妹咧，通常點稱呼我咧？阿祖、阿祖、阿祖咁樣啊，咁所以咧，即係有啲人咧就會咁樣評論我啦。佢話：啊，你真係一個咧唔係好似傳道人嘅傳道人咁樣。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同個女咧就去呢個 Minaro 泳池游水，咁喺泳池嘅中心嘅時候咧，突然間就遇到游下游下又游到遇到個會友喎咁樣。咁回友一見到我嘅時候就好震驚啦！咁我問佢：你做乜嘢咁近震驚咧？咁樣佢話咧：喺我人生嘅裏面咧，我第一次見到一個唔著衫嘅牧師。咁我就回應呢個回友啊！我話：我話弟兄啊，作為一個牧師喺泳池度游水唔著衫係好合理嘅。你話唔著褲就話啫。咁所以咧，有啲人咧一直以嚟都問我一個問題啊，就係、是、究竟即係你 end up 點解會做到一個牧者嘅咧？咁樣咁好老實講，我其實呢條問題咧要答咧，真係一匹步咁長啊！啊，你話係咪你嘅興趣啊？咁我話俾你聽，呢個唔係我唯一嘅興趣，係咪你唯一嘅強項啊？咁你話一技之長，我其實仲有好多咁樣。不過 end up 我就真係做咗一個傳道人。不過你問我有冇諗過做其他行業呢？其實我又話俾你聽，其實我唔係冇諗過做其他行業嘅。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喺教會嘅裏面咧，我遇到一啲咧都唔係幾開心嘅事情。咁其實 in fact 即係嗰段時間我都係即係有少少真係灰心咁樣。咁我有我真係有諗嘅，就係、是、究竟其實我係咪真係適合做一個傳道人嘅咧？其實我會唔會真係試下做下其他嘅嘢嘅咧？咁樣。咁你知道啦，一個傳道人嘅時候諗嘢諗到咁樣，咁其實真係非同小可啊咁樣。咁其實應該揾個人傾下偈啊咁樣。咁但係嗰刻裏面咧，我又苦無對象，我又唔知道應該揾咩人嚟到去傾喎咁樣。咁你話啊，我揾另外嗰兩個牧者咯咁樣。咁佢都係牧者嚟噶嘛，佢梗係叫我繼續做牧者噶啦，係咪？咁樣。咁我覺得唔係好適合，咁我想揾個另一個人。咁但係諗下諗下諗下嘅時候，我諗唔到，突然間心裏面就彈咗一個人出嚟啦，就我喺度諗。不如找我爸爸咁樣嗱，其實呢個 idea 咧，其實好嚇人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通常咧，我揾我爸咧，唔會傾埋呢啲咁認真嘅嘢。咁我通常會揾佢咩咧？多數都係即係廁所塞咗啊，又或者水喉漏水啊，個櫃爛咗啊，咁我都會揾我爸，因為咧佢係一啲好犀利嘅 handyman 嚟嘅。咁但係你話佢講一啲咁嚴肅嘅關於前途上面嘅問題咧，其實我真係有啲唔慣。咁你話我點解唔慣咧？冇他嘅，因為佢係我爸嚟噶嘛，我好驚我一講完咗之後，佢就會當我學生咁樣訓話一頓咁樣啊！咁但係嗰陣時我諗，我真係需要揾個人傾下嘅喎，咁樣咁到最後咧，我就諗咗一個好不經意嘅場合咧，你要同佢講。話說就係一餐即係屋企人食飯喺酒樓嘅時間啊，好嘈啊，成啊，咁我諗到幾不經意啊。於是傾傾下偈嘅時候，突然間我就掟咗一句出嚟啦，我就話：阿爸，你覺得咧？你覺得其實我適唔適合做傳道人呢一行嘅咧？你知唔知？其實我冇諗過佢會俾個啲咩嘅答案我，只不過係諗住不經意自己講下發泄下嘅啫。但係誰不知，我諗都諗唔到佢咁樣答我。啊，嗰陣時咧，其實佢樣即係比較衰衰咁樣嘅，即係眼尾望住我啊，口裡面嚼緊菜啊，筷子又夾住嚿雞啊咁樣。然之後就同我講一句啦，佢話：你唔做傳道人，你仲有咩可以做啊？咁樣。嗱，其實嗰刻裏面，我當堂我就打咗個突。其實我冇諗過佢會咁樣答我嘅，我以為咧佢會訓話我，或者最多即係少啲啦，咁但係都會安慰下我兩句啊。但係佢居然就係嗰刻喺度挑釁我喎，咁樣。咁我同佢講：我阿爸你咩意思啫？我話你而家踩我啊！我冇嘢可以做，你唔俾我揸巴士㗎咁樣。
咁嗰陣時咧，我妹都在場啊。咁其實咧，佢都幫我口啊。咁佢話咧，佢話係啊，佢可以揸巴士，不過唔止，你仲可以賣樓。有陣時你個款都似房屋經紀啊咁樣。咁不過後來咧，我爸咧就同我解釋，其實佢嘅意思唔係要踩我。其實他的意思就是說，過往裡面看著你在加拿大這樣要大做的一切，看見你的成長，在教會裡面怎樣侍奉的果效和熱心，其實他覺得你除了做傳道人、做牧者之外，其實你還應該要再做些什麼呢？原來他是想鼓勵我，原來他是想肯定我至真。其實實不相瞞，做傳道人這個不是我自小以來有的志願來的。我小時候小學裡面呢作文堂，老師就叫我們要作這個我的志願。你有沒有試過作這個題目啊？是吧？我二級的時候，老師就叫我作這個的題目了，這樣。那當時呢，我還很小。不過我告訴你，一般的小朋友其實都會說我自己想做消防員啦，我想做醫生啦，這樣。但其實我自小開始，我的志願已經很特別的了。咁你話有幾特別呢？咁樣我記得嗰陣時，我都有兩個同學都好特別嘅。一個佢話我第日大個想做 He-Man， 另一個就話我要做呢個神勇飛鷹俠咁樣。咁我覺得呢兩個同學仔咧，即係睇卡通片就睇壞腦噶啦咁樣。咁但係我嘅咧，我嘅就好實際嘅啫。我亦都好簡單。我嗰陣時諗，我嘅志願係咩呢？我嘅志願係做一個戲院大委員。這個是當時我細個裡面第一個人生有的志願。因為點解？因為我覺得做戲院大委員其實是很有意義的。每一次我去看戲的時候，我都發覺都是一家大小的人去看戲都很開心，小朋友拿著炮谷很開心。我覺得如果我能夠可以做一些工作，將歡樂來到帶給人的話，其實挺有意思的。但當時我又沒有想過自己做麥當勞叔叔，不知道為什麼。我就是想著做這個戲院大委員。我甚至想的就是，其實戲院大位其實都挺挑戰性的，即以前的戲院呢大過現在的戲院很多的，有分開前座啦、後座啦，還有分開這個超等這樣，你要黑咪蒙蒙照著人家要飛，人家帶到人家那個 位置中間過程裡面又不撲低的話，其實都挺富挑戰性。咁唔再講埋就係你日日都有免費戲睇啦咁樣，所以我嗰陣時我諗就係我要做一個好開心嘅戲院大委員，呢個就係我人生嘅志願啦。我將呢個志願咧話咗俾我媽聽，我媽就話啦：阿仔，志願嘅嘢冇人敢噶，即係你講埋啲咩做戲院大委員，你講俾人聽，人哋笑你啊，話你冇出息啊咁樣。啊，當時我諗就係我就係驚咗我阿媽講呢一句，就話人哋會笑我，我就係驚人哋笑。咁所以咧，呢一個我人生嘅第一個志願咧，我好快我就擺低咗啦。不過你知啦，即係細路仔嘅嘢，其實第一個志願唔得，咪揾個第二個志願咯。嗱，我一啲咧都冇感覺到唔開心，我好快脆就擺低。嗱，但係我就開始諗啦。咁我人生嘅第二個志願，咁應該要做啲乜嘢呢？啊，要講出嚟咧，人哋要覺得好有出息嘅。人哋咧講出嚟嘅時候咧，人哋唔會覺得好笑嘅咁樣。究竟係啲乜嘢呢？咁我諗咗好耐，到最後咧，我真係好認真做咗我人生嘅第二個，揾咗我第二個嘅志願，就係我同我自己講。不如咁啊！我第日要做一個飛機師。嗱，嗰陣時我細個好中意玩呢個模型飛機嘅。咁我成日喺屋企嘅裏面攞住架飛機，咁樣我成日都係咁樣玩咁樣。咁所以我對於飛機真係情有獨鍾啊！咁我諗，不如做一個飛機師啦。嗱，雖然嗰陣時咧我就未坐過飛機，不過嗰時候睇電視咧，睇見嗰啲即係做飛機師嘅人咧，哇，著住筆挺嘅西裝啊，行出嚟嘅時候啊，笑都會即係比較靚啲啊。然之後後面仲有一大班好靚嘅姐姐跟住啊，咁樣，即係我真係覺得，哇，做飛機師真係會俾人羨慕嘅喎，咁樣啊，仲要咧可以飛來飛去嘅話，咁啊去到唔同嘅地方玩又唔使俾錢，咁幾咁好咧咁樣。於是我就同我自己講，我一係就唔做，我就要做一個好有型嘅飛機師。我仲同自己嚟到去講，我對呢份嘅工作我一定要好有熱誠嘅。咁其實 in fact 嗰陣時我都好有熱誠，因為咧即係我成日咧都當我媽張牀咧係飛機嚟嘅。咁我攞住個羽毛球拍就喺度，好似呢個控制杆咁樣啊。我今日去泰國啦，聽日就去日本啦咁樣。嗱，不過呢個志願咧好可惜，好可惜，亦都係好快脆咧就開始即係又冚熄咗。咁我話好可惜，其實點解好可惜呢？因為我覺得如果我繼續堅持下去的話，其實我真的有可能成為到一個的飛機師。但問題就是在我八歲那年，
在我人生当中就经历了一次不幸的经历，令我真的以为觉得自己是不能够做到一个飞机师。什么事呢？试验那年呢，就是真的我第一次人生可以坐飞机了。我就同咗家人咧一齊咧，就由呢個香港飛去台灣跟團去玩啊，咁樣。咁我好開心啊！哇，第一次去搭飛機喎，咁樣啊，坐喺飛機嘅裏面，樣樣嘢都覺得好新奇。然之後啊，飛機長，機長就話啦：，喂，我哋起飛咯喎！咁啊，哇，好緊張啦，好緊張啦。咁於是睇住架飛機咧，喺架飛機艙裏面睇住啦，當然啦。啊，睇住架飛機咧，一路喺跑道上面嚟到去奔馳，然之後起飛，哇，好飄起咁嘅喎。再喺咧香港上面盤旋，啊，見到嗰啲嘅景色咧，好優美。嗱，我心裏面覺得好興奮啊！不過就喺我興奮嘅嗰一刻，我忽然覺得自己身體有啲唔係好妥，我突然間覺得有啲頭暈，然之後我覺得我個心口有啲翳悶，然之後開始我就喺度嘔啦已經。咁足足三個鐘頭由香港去台灣嘅飛機程，我就嘔足三個鐘。我就問我阿媽：阿媽點解我會咁樣㗎？我媽話：呢啲叫做雲機浪咯。我咩啊？雲機浪？雲車浪我聽過，雲船浪我聽過，嗰次第一次搭飛機啊嘛，乜搭飛機會雲機浪嘅咩？佢話係啊，習慣下啦仔咁樣。咁於是佢就陪住我隔離嘔足三粒鐘，去到台灣落飛機，我兩腳仔都已經嘔到軟曬啦，已經都。我心裏面諗，如果有一日我真係做咗飛機師嘅話，我次次出勤都去嘔三粒鐘，我知道有啲飛機唔止要揸三粒鐘噶嘛，嘔咗十幾個鐘，咁我咪好唔得點咁樣？咁嗰段嘅時間裡面，其實我心裡面真係好大嘅掙扎嘅。不過去完台灣嗰次之後咧，我就冇辦法嘅情況，因為自己身體嘅問題，於是我就要放低做飛機師呢一個嘅諗法。不過嗰兩年之兩年啱啱兩年之前，有個朋友咧同我傾偈。咁我就將我呢次放低我呢個志願嘅慘痛嘅經歷話俾佢聽。啊，你知唔知佢同我講咩？佢話 Joshua， 有啲嘢你搞錯咗，你搞錯咗三十幾年。我話搞錯啲咩？佢話揸飛機係唔會暈機浪。我話點解啊？正如坐車會暈車浪，你有冇見過啲人揸車一路揸一路搞開個玻璃喺度嘔噶？咁我話：咦，又係喎？點解嗰陣時冇諗過嘅咧？坐飛機可能會暈機浪，但係揸飛機應該唔會暈機浪嘅喎。咁樣，但係我已經虛度咗我三十幾年嘅歲月啦，已經都諗落其實嗰兩日我都有啲擔。不過諗翻轉頭啦，喺我細個我要放低呢個做飛機師呢一個嘅夢想呢一個嘅志願嘅時候，其實嗰段嘅時候我都幾失望。我唔知道究竟我要做啲乜嘢咧？人生嘅裏面究竟我點樣繼續維持落去咧？我而家讀緊小學，究竟我讀嚟做乜嘢咧？我都做唔到飛機師咯咁樣。咁當我感覺到人生好沮喪，感覺到人生好沮喪嘅時候，雖然好細個，但係細個都可以沮喪噶嘛，係咪？突然間咧，電視台咧就開始電視機啊，就開始響起咗一段咧好熟悉嘅音樂，一首咧我好熟悉嘅歌就走咗出嚟。嗰首歌係咁嘅。哪吒不怕海龙王，有师不畏虎和狼，前途无论会短或长，今天起步信念强，磨练我心，让心智变精光，变得响当当。哦，原来呢眨下眼就已经是夜晚黑八点半钟。電視台就開始播呢個《新澤師兄》啊！有冇人睇過《新澤師兄》呢度？舉舉手，喂，睇過嘅話，話啲通常都係啲即係七十後啊嗰啲咧，之前嗰啲就會睇過，啲八十後嗰啲咧就可能真係聽聞嘅啫咁樣。啊，《新澤師兄》好出名喎，因為咧就係呢個劉青雲同埋呢一個梁朝偉嘅成名之作啊咁樣，係嘛？兩個警察喺嗰套劇嘅裏面嘅時候，點樣鋤強扶弱啊？點樣維護法紀啊？咁樣其實真係好有型啊咁樣。梁朝偉喺裏面真係型到爆。劉青雲咧嗰陣時咧 slim 好多噶，好 fit 噶咁樣，佢仲有個花名叫 fit 佬啊咁樣。
兩個警察，一套咁勵志嘅故事，仲要每晚都係咁唱一首咁嘅主題曲。其實當時咧，我心裏面嗰份咧，對於即係冇咗自己嘅志願嗰份嘅冚熄咗個火咧，當場就係俾呢個梁朝偉點翻起噶啦。於是喺嗰刻嘅裏面，我就同我自己講：我終於揾到我人生嘅第三個志願啦！我同我自己講：我有一日我要做一個督察。嗱，弟兄姊妹聽清楚，我係要做督察，我唔要做警察啊！我雖然細，但係咧，其實咧，我有啲嘢我分得好清楚嘅。督察就係督人做嘢嗰個，警察就係俾人督去做嘢嗰個。我要督人，我唔要俾人督咁樣。嗱，所以咧嗰陣時咧，呢個就真係我嘅志願啦，就係我要成為一個好有型，好似梁朝偉同埋劉青雲咁樣一個真正嘅督察。而嗰陣時咧，我就開始為自己嚟到去準備一下咯。我準備啲咩咧？我為了希望了解多些警察的生活，所以成龍的警察故事我全部都會看完，還有我盡量看多些警匪片，看看別人博火的時候那些動作應該會是怎樣。不單止是這樣，我還覺得有一天我要查案，我那些推敲、啊、推理的思維是需要來到去訓練一下的，所以我也會選一些課外的讀物來到去看，來到去訓練自己的偵探思維，譬如這個福爾摩斯探案小說，又或者呢個150個偵探推理遊戲叢書之類啦，咁樣都係我當時裏面咧非常熱愛嘅讀物嚟嘅咁樣。因為我相信，當我讀熟曬呢啲嘢之後咧，會有助我日後可以考督察。不過後來發現，無論我點準備都好咧，有一樣嘢我準備唔到。嗰樣嘢叫咩咧？原來考警察唔係考督察，係要考體能嘅，考體能。嗱咁而家已經好咗少少噶啦，已經到，即係以前咧，你諗下我十歲嘅時候都係咁上緊咧，咁你就知道好幾咁大煲啊嗰陣時，一個十歲嘅小男孩，其實已經累積到超過100磅嘅我，其實你叫我做一下掌上壓我都做唔到咁樣，咁但係我睇新澤師兄嘅裏面，阿劉青雲要做100下噶嘛咁樣，咁所以我諗住我見到咁嘅時候，我真係發覺我真係做唔到噶喎咁樣。咁有啲人問啦，咁你咪減肥咯咁樣，但我又驚啊，驚咩啊？我驚減肥好辛苦咯咁樣，嚇，仲驚咩啊？最驚係咩咧？最驚就係我好喜愛嗰啲，譬如雪糕紅豆冰啊、卡洛 B 薯片啊、童子雞餐啊、巨無霸漢堡包啊，嗰啲要同我無緣啊！你明唔明啊？嗰種心裡面諗起自己有啲心寒啦，已經到。咁我嗰陣時就係驚減肥辛苦，所以喺無奈底下，我只能夠去。又再放低我人生第三個志願。你有發覺咧？其實我好多時候啲志願咧，到最後點解都會失敗，都會放低啊？其實都同一個驚字有關。我成日驚來驚去，我驚人哋會笑我啦，我會驚我會雲機浪啦，我會驚我要減肥辛苦啦，就係因為驚，所以我好多時候我都會將我自己嘅志願。去放低，而好多時候驚嘅嘢，你發現都係啲無無謂謂嘅事情。然之後我有一段長時間，我再冇諗自己嘅志願，直到我去中四嘅時候。中四發生咩事呢？中四咧就係有幸咧，我俾我自己嘅學校咧賞識。咁賞識我啲咩咧？賞識我把嘴仔啊佢。咁佢賞識我就將我咧就選咗入去學校裡面嘅中文辯論代表隊。我嚟做咩咧？就專代表學校走出去同其他學校打辯論，攞人哋爬嘅咁樣。其實打辯論咧係好爽嘅，有幾多人打過辯論啊？呢一度喺中學嘅時代都有啊！其實真係好爽嘅，爽在咩咧？爽在就係當全世界話俾你聽，你呢個辯題，你呢一方你冇得打噶啦，你死緊噶啦咁樣啊！但係深刻你又諗到啲計仔咧，嚟到打到咧人哋咧一撲一碌，仲要講到人哋咧插到人哋一動都冇，其實嗰下嘅快感真係好 free 嘅。嗰陣咧，其實好老實講啊，我都幾出名嘅喺學界裏邊啊，嗰啲其他嘅學校嘅同學仔仲幫我起咗個花朵，就叫我做 Terminator。因為他話呢個人咧，事關一上場嘅時候就唔會留手噶啦。話知對方係女校啊，嗰啲係女仔啊，照打，仲要打到人哋頭耷耷、眼濕濕。啊！我啲師兄話，如果嗰陣時我戴住副黑超對住人哋講句 I will be back 咁樣，佢話真係成個 Terminator 嘅氣勢啊！嗰陣時我係諗，哇！如果有份工，即係可以專係同人打辯論嘅話，我諗我都幾有前途嘅喎咁樣。嗱，正當我咁樣嘅諗法嘅時候咧，我又打開電視啦。
咁電視當時咧又有播另一套好攰隻人口嘅電視劇，叫做《誓不低頭》啊！嚇，有冇人睇過啊？有睇過啊？又係啲七十後嗰啲睇過啦嚇，咁樣之前都睇過啦。咁啱啱咧嗰幕咧就係咧阿胡風咧，知唔知邊個胡風啊？啊，八十後嗰啲知唔知啊？啊，同埋咧關海生，關海生知唔知邊個？死咗噶啦咁樣嚇嚇。咁就喺啱啱就喺個法庭嘅裏面，兩個咧嘅呢一個嘅律師喺度對壘啊！我好記得，哇！關海生真係好型啊，係嘛？雖然係個阿伯。啄住件律師袍，然之後喺住啲陪審員嘅面前，同嗰啲陪審員講：我肯請我嘅陪審判團判我嘅當事人有罪。咁於是成個嘅法庭就哦咁樣去啦。咁我先諗：哇，型到爆喎！真係哇，關海山一個阿伯咁樣都咁鬼型。如果我著起件律師袍裡面，會唔會都唔會太差咧？咁樣於是喺嗰一刻嘅裡面，好簡單嘅啫，我又為自己立志。我話我嚟緊人生嘅裏面，呢個應該係最後嘅啦。我嘅志願係我要做一個能夠同人打謀殺案嘅大律師。嗱，記住係大嗰只，唔要細嗰只。我要係能夠同啲陪審團講判我嘅當事人有罪嗰只咁樣。但當然你會我好奇怪嘅，你 Joshua， 即係點解你啲志願咧時常都同呢個無線劇集都有關嘅咧咁樣？咁其實有咩出奇啫？其實香港人係咪？有邊個唔係俾無線劇集啲奶水喂大嘅啫？你知唔知香港嘅人啊，好多後生仔啊，都係因為睇完無線劇集之後先至走去入行嘅咋？啊，你問佢，喂，點解你會做醫生嘅？佢因為我睇咗《妙手仁心》咯。嚇，啊，點解你會做律師啊？你冇睇過《一號皇庭》咩？嚇，點解你會行消防啊？因為有《烈火雄心》啊嘛。點解做警察啊？學警出奸咯。喂，咁你而家又加入人民入境事務處，乜你冇睇過《ID 精英》咩？就連如果你問話點解你會加入呢個飛行服務隊啊咁偏門啊，佢都會話俾你聽，因為我睇咗阿伊健嗰套《隨時候命》啊嘛。嗱，所以你話哇，無線劇集有陣時真係好廢啊咁樣，係啊，但係廢極嘅話咧，佢都真係影響咗好多年青人去揾工嘅喎咁樣。嗱，我想做一個咧幫人哋打謀殺案嘅大律師。當時我諗呢次應該得㗎啦。呢次係噶啦，唔會有第二個噶啦，因為當時裏面我哋已經年紀唔細啦嘛，已經差唔多中五噶啦，我應該呢一個成為咗我嘅志願噶啦。到最後我做唔做到大律師咧？你話啦，梗係做唔到啦，做到我唔企喺呢度啦，係咪先？咁你話點解又做唔到啊？又係驚咯，你驚啲乜嘢啊？嗱，今次我話俾你，我驚咩啊？我驚講英文。因為我後來發覺到，原來喺香港做大律師唔係講中文嘅喺堂上面，即係阿關海山嗰句判我當事人有罪要翻譯做英文講嘅，其實係即刻嗰個氣勢即刻降曬嘅，其實啊，因為當時咧即係香港嗰啲嘅法官咧，大部分都係西人嚟嘅，所以咧你喺堂上面咧，你係要講英文，我好怕講英文嘅嗰陣時，因為點解啊？因為我講英文真係唔係幾好。我記得咧，我中午會考呢個考呢個繪畫嘅時候咧，嗰個考官咧都有問過我 ，What do you want to do 咁樣嚇？咁我咁繪畫啊嘛咁樣，咁我諗住是但揾個答案啦咁樣。大家都係你諗住睇下我英文水平嘅啫，老作都唔緊要啦，係咪咁樣？我就作啊，我想同佢講話，我想做廚師咁樣，廚師啊。咁我就講啊嘛 ，I want to be a cooker。嗰時嗰個考官。聽完咗，望住我 ，Are you sure？ Yes， I want to be a cooker。佢就揞住半邊面喺度笑，然之後繼續問埋啲題目。咁我就唔係好明啊，點解佢會笑嘅咧？咁樣。咁後來我離開咗會場之後，搭巴士蹬下蹬下，諗下諗下，咦？廚師 cook 係或者 chef。Cooker 是電飯煲喎、啊，哪有人會話佢嘅志願將來要做個電飯煲噶？嗱，其實而家諗翻轉頭，真係得啖笑。不過老老實實嗰陣時，我就真係夠無謂，驚埋啲嘢都係一啲無無謂謂嘅嘢，而好多時候就係因為我驚嗰啲嘢，而令到我錯失咗好多改寫我人生嘅機會。嗱，我唔係話咧，我而家做傳道人咧做得即係誤咗我一生啊咁樣，因為咧我而家我好有使命感嘅。嗱，不過的而且確當時就係因為我驚埋啲無無謂謂嘅嘢，又真係令到我嘅人生錯失咗一啲好寶貴嘅機會。
你唔好睇我咧，成日咧喺台上面講道講嘢大大聲。Joshua 咧一定係一個好有勇氣嘅一個人。我講個真相俾你聽啊，其實我唔係嘅。其實我裡面其實我好冇膽，其實我好驚青嘅。喺我中午之前咧，其實我仍然係一個好驚同陌生人傾偈嘅一個人嚟嘅。就算去飲茶嘅時候咧，我明明要同個夥計攞個羹咧，我都唔會自己去問，我會懟我個妹出馬嘅咁樣。咁我妹就問啦，佢話你做乜嘢自己唔去問，要我問啊？我就同佢講，我話因為你係女仔嚟噶嘛，女仔揾夥計攞羹係容易啲噶咁樣。咁阿爸就話啦，佢話阿仔，你同我落去樓下酬樓茶樓嚟揾定位先咁樣。我就話唔使，除非你磅水先啦咁樣。我爸話磅咩水啊咁樣。我話如果我揾咗位，你又唔嚟嘅話，開咗茶，人哋要我找數，咁我點算啊咁樣？不過其實諗翻轉頭，阿爸又點會唔嚟咧？因為佢都要飲茶。到咗大個仔啦，其實屋企人咧叫我咧做好多嘢咧，我都會耍手擰頭，尤其是叫我打電話。佢話阿仔啊，打電話去電話公司同我問啲嘢，去稅局、去政府部門同我查詢啲嘢，我總會閃嘅。因為點解啊？因為我驚咯。你話驚啲咩啊？我驚我講唔到我要講嘅嘢咯。我又驚我聽唔切佢同我講嘅嘢咯。我又驚人哋對我嘅語氣唔好咯。我又驚我自己驚咯。嗱，所以好多驚。咁你話有乜嘢好驚啫？咁你都打電話啫嘛，人哋會食咗你咩？係啊，其實真係唔會食咗我噶。但係就係因為驚，所以真係無無謂謂咯咁樣。但係我講俾你一樣，我講俾你聽一樣嘢，更無謂嘅嘢就係咧。當你驚起上嚟嘅時候，你唔單止驚埋啲無謂嘅嘢，有陣時咧你都會做埋一啲無謂嘅反應嘅。我中午嘅時候咧會考，其實咧嗰一年咧，我同一般香港嘅會考生都一樣，其實我都好多驚。驚咩咧？嗰一年每一年中午嘅人都會驚一樣嘢啦，就係驚自己會考考得唔好啊。咁於是咧就個個都好勤力咁樣嚟到準備考試。我記得嗰一年咧，我考嘅試咧全部都喺下晝嚟到考。於是咧，我每朝早咧，我都會有一個 pattern， 就係當父母都翻曬工，我個妹又翻曬學之後咧，我就會咧喺屋企嘅裏面咧嚟到先預備一下晏晝嘅考試，所以我就會温書啦。咁大約去到12點左右嘅時候，我就會自己著好曬衫，攞好曬證件，咁然之後咧，我就會奉旨，我一定會落樓下嗰間大家樂餐廳咧，就食碟飯先，然之後咧先至去搭車去考試。嗰日咧係我第一日嘅考試，我就落到去大家樂，我就睇住啲餐牌，然之後我就試試淡淡就點咗一味，咁我就買咗碟叉雞飯，咁咧嚟到去食，咁啊諗住其實叉雞飯都 is not my cup of tea 嚟㗎啦，不過諗住即係你考試冇乜胃口啊咁樣，咁你咪試淡淡咯，又快捷咁樣，咁於是求其其食完，咁然之後飲啖水。攞張紙巾抹咗個嘴，咁然之後咧就慢慢就行出餐廳。我仲記得咧，我將嗰張紙巾咧就掟咗落餐廳嗰個位嗰個垃圾桶嗰度。然之後我就坐車，我就去考試。嗰日我考嘅咧就考英文科，結果咧嗰日咧我覺得我自己考得唔錯，咁啊一日就完咯喎。到咗第二日，我考中文。嗰日咧又係朝頭早，我屋企裏面温書。到咗中午嘅時候，我又著好衫，我帶齊證件，咁然之後我又落樓下大家樂。當我喺度揀緊究竟我今日食啲乜嘢嘅時候，忽然間我腦海裏面就彈出咗三隻字：叉雞飯。嗱，唔知點解咧，嗰刻裏面有種感覺，就係將叉雞飯同埋嗰日考試考得好唔好咧，就兩樣嘢 associate 埋一齊啦。就覺得昨日我考英文之所以考得好，是因為我之前我吃了碟叉雞飯，還要我左將那張紙巾掟了落那個垃圾桶那裡。於是今日我面對我的中文考試，我真的很害怕我考得不好，我更加害怕就是因為我沒有吃到叉雞飯，所以我考得不好。所以在那一刻裡面，我有一個想法，就是如果我要考得好，我今日現在這一刻我一定要吃叉雞飯。所以我又照常地叫了碟叉雞飯，吃完飯我又抹一抹嘴，又將紙巾抌咗落嗰個垃圾桶嗰度去考試。你估嗰日考成點咧？嗰日考得都唔錯喎。第三日考數學，中午我又嚟到大家樂。當我面對住嗰個餐牌嘅時候，你估我點啲乜嘢啊？嗱，
我点啲咩啊？叉鸡饭。你知唔知我会考总共要考几多科啊？我要考九科，分布喺十日嚟到考。于是我每一日我就叉鸡饭。一去到叉雞飯，就連同我打單嗰個姐姐啊，每日見到我，我都未開聲，佢就話：叉雞飯係咪啊，細佬咁樣。每日都叉雞飯，你知唔知啊？嗰段時間係我人生當中好恐懼嘅時間。一方面我好恐懼我嗰個科考試究竟考得好唔好，另一方面我見到碟叉雞飯我都已經開始恐懼。去到食到第七日嘅時候，其實我已經有啲想嘔噶啦，已經到。不過因為我怕考試考得唔好，所以我仍然堅持落去。第五日、第六日、第七日、第八日，你諗下，我攞住嚿叉雞，我已經頂唔住噶啦，已經到。但我仍然繼續頂。到咗第十日，你知唔知第十日，終於神蹟喺我身上發生。究竟發生咩事呢？嗰日咧唔知點解，攞住碟叉雞飯，咁啊準備揾位嘅時候，唔知係咪發軟題啊，定係發咩題啦咁樣啊？咁啊打瀉咗碟叉雞飯，成碟叉雞飯唔知點解啪咁跌咗落地。咁我望住嗰碟叉雞飯，一副無奈嘅表情。忽然之間，有個靚仔經理就行過啦。我好記得佢係靚仔經理，因為佢做咗一件改變我人生嘅事。佢行過嚟，面對我咁無奈，佢同我講：同學啊，你咁慘，不如我送個碟飯俾你食啊，好唔好啊？我真係覺得好似天使咁樣喺隔離要拯救我，我就對住佢，我真係唔知要講啲乜嘢。咁我再問啦：你想食啲乜嘢啊？咁樣，你知唔知啊？我心裡面真係想講句：我想要碗粥啊！但係我又係驚啊！我好驚，我真係冇食叉雞飯，所以我今日考得唔好啊！於是無奈地，我又硬著頭皮同佢講：叉雞飯都唔該，哥哥。阿李，你諗都冇諗過佢咁答啊！佢話：對唔住啊，年青人，我呢個經理管唔到燒尾部。嗱，我唔知呢個咩道理嚟嘅。其實我真係唔知咩道理。乜大家樂嘅經理有分開燒尾部同廚部咩？我嗰陣時先知道。佢話：我哋啲廚部管唔到燒尾部嘅咁樣，所以我唔可以俾碟叉雞飯你。咁佢同我講，佢話：不如我俾碟洋葱豬扒飯你啊咁樣。我心裏諗，我未試過喎。然之後我就好唔小心地衝口而出：洋葱豬扒我唔知 work 唔 work 嘅喎咁樣。咁佢就回應就係、是：咩 work 唔 work 話？我對唔住，哎呀冇，你當我冇講過，因為我知道我解釋俾佢聽，佢都唔會明嘅啦咁樣。咁但係，我唔可以餓住肚咁樣去考試噶嘛，咁於是喺一種好無奈嘅情況嘅底下，喺一種唔知道洋葱豬扒 work 唔 work 嘅情況底下，我只能夠去接受佢嘅好意啦咁樣。我好記得嗰餐，因為嗰餐真係好難過咁樣食。我記得我咬住嗰嚿洋葱豬扒，心裡面其實一啲安慰都冇，反而嘅時候我仲喺度驚緊嗰科今日嗰科會唔會衰喺呢一塊洋葱豬扒手上咧。但我好無奈，我就只能夠鯨吞佢，就草草了事，爬兩啖飯。我連抹嘴都冇抹啦，連紙巾都冇掟落去嗰個垃圾桶嗰度啦。我就去考試，嗰日係第十日。你知唔知我考成點啊？嗰日係第十日，係我十日以嚟考試考得最好嗰科。哇！我心裡面真係覺得，哇！好點樣？我好矛盾。你話嗰一次嘅經歷，我學到啲咩咧？係咪證實咗洋葱豬扒勁過叉雞咧？唔係，我感恩，其實反而係證實咗，原來過往裡面我驚埋啲嘢幾咁無謂，證實咗其實我做埋啲嘢其實幾咁荒謬。其實考試考得好唔好係同你有冇努力有關，其實同洋葱豬扒同叉雞關咩事咧？咁樣。你話係咪咧？其實人生有陣時真係好奇怪，我哋真係會驚埋啲無無謂謂嘅嘢，甚至乎會令我哋去做埋一啲無無謂謂嘅一啲嘅反應。有陣時我哋話好驚、好驚、好驚、好驚嗰啲嘢，係好可能係一啲無關痛癢、對我哋嘅人生冇乜太大影響嘅嘢。但係的而且確有陣時候我哋話好驚、好驚嘅時候，
那些事又真的會令到我們的人生是無端端地錯失了很多寶貴的機會的。你知道人生其實真的沒有 take two， 其實時間過去了，你說你要回轉頭找回，你找不回，你想追都追不到回來。而就是因為這個原因，你知不知道過去一路以來，我對於一些人的故事，對於一些人，他說他們怎樣可以在一個人面臨一些天大的困難的面前，他仍然能夠有勇氣，能夠處變不驚地面對那些故事，我很有興趣。因為我很想要知道，就是當這些人遇到困難的時候，其實他們是憑著什麼有這麼大的勇氣能夠繼續撐過去，並且繼續的來到去面對。小時候我回主學的時候，我聽過一個很奇怪的故事。你有沒有聽過一個故事叫做大衛打死哥利亞？有沒有聽過這個故事？是吧？即係如果你就算未信耶穌，其實你都會聽過呢個故事。我記得我第一次聽嘅時候，我仲同主日學老師講：我話咩話？大衛打死哥斯拉咁啊！咁我哥斯拉喺聖經裏面有嘅咩？我記得老師仲同我講，佢話傻仔，唔係哥斯拉啊，係哥利亞。雖然兩個都好大隻咁樣，不過哥斯拉係怪獸嚟嘅，哥利亞係巨人嚟嘅咁樣。咁於是佢就講呢個故事。佢哋話說有一次咧，以色列人咧就嚟到一笪地方叫以拉，以色列嘅軍隊就同非利士人嘅軍隊就喺嗰度咧兩軍對壘，以色列人嘅軍隊咧就中嘅，非利士人嘅軍隊咧就奸嘅咁樣。嗱，大家咧都喺度大家對視咗一段好長嘅時間，都唔想輕舉妄動打草驚蛇啊！咁所以咧，每朝早雖然話打緊仗，但係戰場上面都係鴉雀無聲啊，都好似好安靜啊。每朝早好似雙方都喺軍裏面度煮飯食嘅啫，咁樣就係咁簡單。但係直到有一日，忽然間喺非利士人嘅軍營嘅裏面咧，就傳來咗好多聲啊，啲由遠而近嘅巨響喎 ，boom， boom。嘣嘣，好像打桩咁样，但又好像呢啲恐龙咧行路嘅声音咁样，嘣嘣，终于就喺呢一个嘅非利士人嘅军队里面，就行出咗一个昂藏十二尺嘅巨人。嗱，呢个巨人咧，佢戴住一个好重嘅头盔。身上面亦都穿着一个嘅盔甲，嗱，圣经里面话俾佢听，呢个盔甲净系重啊，都重60公斤，加埋佢手上面嘅揸住嘅一支嘅长枪，呢支枪个枪头都要有成7公斤。你哋睇住佢嘅时候，基本上就直头系一个巨版嘅 Iron Man 咁样。嗱，如果真系 Iron Man 嘅话咧，咁就以色列人唔使惊啦，因为 Iron Man 系中嘅咁样。不过呢一个就唔系中嘅。这个就是奸的，这个就是圣经里面讲的巨人哥利亚。哥利亚站在战场上面的中间，他就二话不说的就对着这帮以色列人的大军就讲了，他说我呸，你们帮以色列人真是缩头乌龟来的，你们怕了我们的非利士人，我告诉你们，不要浪费大家时间，就这样你们派一个出来跟我打，我们真单对单，如果我哋輸俾你，我同你玩鞋；你哋輸俾我哋，全部嚟同我哋舐鞋底。點啊？驚啊？揾個人出嚟啊！嗱，呢個就係當時哥利亞就係咁樣講。嗱，面對住一個咁巨型嘅哥利亞，其實當時嘅以色列嘅軍隊根本上就係冇一個人敢應戰。其實就連掃羅當時領軍嗰個皇帝，都要自己匿埋喺自己嘅大營嘅裏面。正當大家好手足無措，人心惶惶之際，以色列人嘅軍隊嘅軍營嘅裏面就突然間出現咗一個細路啦。嗱，我話呢一個係一個細路，因為佢的而且確係一個十幾歲嘅細路嚟嘅啫。咁你問佢係邊個咧？哦，原來佢嚟探親嘅。啊，佢咧係軍裏面有幾個嘅士兵嘅細佬嚟。咁佢嘅爸爸咧個名咧叫做耶西，而呢一個嘅細路嚟到軍營嘅當中，佢嘅名字就叫做大衛。你问点解大卫会在军营里面嚟到出现啊？其实无他嘅，因为的而且确以色列呢一场仗真系拖咗太耐啊！
你話鬼咩？真係，即係大家喺度對峙咗咁耐，其實基本上個會裡面連架劍嘅機會都冇啊！啊，齋等，其實 in fact 唔知道繼續點樣要繼續大家喺度等落去，仲要等幾耐？啊，當時裡面又冇手提喎，所以耶西咧想打個電話問下個仔幾時翻屋企食飯都問唔到啊！無奈啦，就只有叫大衛攞住幾個光酥餅，咁就去探下自己嘅阿哥。誰不知一嚟到軍營嘅時候，就啱啱遇著，剛剛遇著，啱啱哥利亞就出到嚟喺戰場上面對住以色列人喺度罵陣。大衛見到營裡面嘅以色列人都好驚，心慌慌。又聽到掃羅王話：，哇！如果邊個有吉士咧嚟到去咧打贏呢個哥利亞咧，我將個女嫁俾佢，仲要全年唔，仲要以後你都唔使交税啦咁樣。咁大衛諗：，哇！咁筍啊咁樣，咁究竟發生咩事啊？後來軍裏面嘅其他嘅士兵就話俾大衛聽：，我有啲咁嘅事嚟咧發生啊咁樣。大衛聽咗之後，佢就真係心裏面嗰團火就興起上嚟，就同自己嘅哥哥講。他说：这未受割礼的非利士人是谁啊？竟敢向我们永生神的军队话阵吗？哥哥听完他这样讲，就这样回答：细佬，你不要这么麻烦，你不要这么沙尘，你以为你自己是谁呢？你来到这里这么远水路来，你在趁热闹啊？我告诉你，你不如早点回去看羊好过，你的羊喂了没有？你回去吧，看羊仔。雖然大衛就被自己的哥哥就噴到一面皮，但是他沒有因為這樣的緣故放棄。他這一番的說話甚至後來還被掃羅王聽得到，掃羅王還要召見他。於是大衛來到掃羅面前，掃羅就問大衛，他說：小孩，你說你敢去打這個哥利亞，但是你知不知道你真的太小了，你打不贏他的。大衛就說了：不是啊，皇上，其實過往的裡面我一直為我的父親來到看羊，有陣時候啊，我看那些羊的獅子和那些熊人來到擔我的羊，我就追打他們的了，甚至乎打死他們添啊！今天這個非利士人來到向神的軍隊罵陣，我理他多厲害啊！當日上帝怎樣將我從獅子的口的裡面來到救出來，我深信今日他必定同樣將我從這個哥利亞的手當中來到去救出來。掃羅聽完這一篇這麼大義凜然的說話之後，龍顏大悅就說了：好小子，好一句耶和華必拯救你啊！好，我今天就派你出去吧，你去，神要與你同在，這一件是我的戰衣，這個是我的佩劍，你拿過去用吧，謝皇上。於是大衛呢就開始咧就著佢嘅戰衣啦。不過咧唔知係咪戰衣呢家嘢咧，其實有陣時真係需要度身訂造啊咁樣。咁所以大衛著住佢成身嘅戰衣之後咧，其實 Iron Man 就做唔到啦，成嚿 Iron 咁樣就坐喺度咁樣。於是大衛就只好回答佢話：皇上，唔好意思，皇上嘅戰衣，小人真係唔敢冒犯啊咁樣。我既然係一個牧羊仔，咁我就著翻我平時牧羊人嘅衣服出戰就可以啦。於是謝過皇上之後，大衛就去到營後面的溪間，拿了幾粒石仔，就直接出去迎戰哥利亞。你知道哥利亞的身形實在太巨大，到一個地步，大衛去到他面前的哥利亞都見不到他。哥利亞還在那裡叫邊啊，怕啊，快點出來啦這樣。大衛去到他的面前，他自己都不知道。大衛嘟一嘟哥利亞， Uncle 我在這裡這樣。哥利亞向下面又見到個細路喺度，細路你要做咩啊？哇！呢度戰場嚟嘅喎，你唔係我嚟玩嘅，你同我滾咁樣啊！哥利亞就咁嘅粗聲粗氣。大衛就話啦：你搞錯咗啦 ，Uncle！ 今日我係代表耶和華上帝嘅軍隊嚟同你打嘅。哥利亞聽到梗係大笑，唉、哎！你真係笑死我！你同我打，你知唔知啊？我兩隻手先捏死你，仲釘埋上去喂雀都得啊！大衛啊，根本冇怯場。在那個時候，他就對著哥利亞這樣說，他說：你來攻擊我是靠著刀槍和銅戟，我來攻擊你是靠著萬軍之耶和華的名，就是你所怒罵帶領以色列軍隊的神。今天耶和華必將你交在我手裡，我必殺你斬你的頭，又將非利士軍兵的屍首給空中的飛鳥、地上的野獸吃，使普天下的人都知道以色列當中有神。
又使这众人知道耶和华使人得胜，不是用刀用枪，因为征战的胜败全在乎耶和华，他必将你们交在我们手里。讲完了之后，大卫就扎起个马，将石仔摆落嗰个甩完嘅嗰个嘅机嘅上面，就好似平时咁样喺度揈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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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oot， 噗，一下子嗰粒石就打中咗啱啱哥利亚嘅头盔以下眉心嗰个位，仲要凹陷到入去里面添，唔到几秒，哥利亚就成个人 boom 咁样就扑咗喺大卫嘅面前。全场静晒，冇人敢讲嘢，你连呼吸声都听到，冇人知道发生咩事，因为实在嚟得太突然啦。就连非利士人喺嗰刻都打咗个突，佢哋冇谂过会系咁。但系当以色列人定一定神之后，先至有意识，就喺度呐喊啦：，哇，哥利亚死咗啦！嚟啊，我哋一齐杀过去，我哋杀过去！哇！一呢个叫声，非利士人就咁样落荒而逃。喺嗰一次以色列人大胜，大卫同佢哥哥喺呢个战役之后都可以开开心心咁翻屋企食饭啦。我记得咧，每一次当我去听呢个故事嘅时候，其实我觉得呢个故事好搞笑。搞笑在咩？搞笑就系我觉得系咪真系可以咁嘅啫？如果大卫打死哥利亚呢个故事，你话摆喺现代里面嚟到讲？其实同我话俾你听，哦，雅盖达组织咧，因为一个十岁嘅小朋友用咗一条黄色嘅橡筋箍弹死咗拉登而瓦解，其实有咩分别啫 ？It's so ridiculous！ 面对住哥利亚呢、这个仲系细路嘅大卫，其实点可能会唔惊噶？你話呀，我可以話佢哦，佢單純咯咁樣，佢不知天高地厚咯。嗱，不過我諗無論幾單純都好，其實面對住一個生死攸關嘅情況，其實面對住哥利亞，除非佢食錯藥嘅啫。如果唔係，冇可能喺嗰刻嘅裏面，佢能夠因為自己有咁大嘅勇氣。哦，你話哦，佢因為識得打獅子啊嘛，佢自己講嘅話，以為自己一生啊好武藝，咁所以嘅時候佢可以膽粗粗咁樣。係，佢係打個獅子。不過你想清楚，不是日日打的嘛，他的正職是看羊的，是吧？打羊的劈劈他可能日日打，但是打獅子真的可能十年不逢一潤，而其他時間呢，可能他就在那裡揈石仔，打雀仔而已。其實很明顯，大衛在這個故事的裡面，他是一個細路來的，在他的身上裡面，其實你根本找不到半點他可以憑著的來到戰勝他眼前的哥利亞。你俾我哋咧，我哋会凭啲乜嘢啊？如果俾我哋系大卫嘅话，我哋会凭咩？我哋凭我哋自己有咩武功咯，系嘛？咏春、叶问、一划、一直吓呢啲啊，我哋会靠我哋作战嘅经验啦，系嘛？我打过越战嘅，我打过波斯湾战役嘅，又或者我哋凭我哋手上有咩武器？我有 AK-47，我哋甚至乎会靠我哋究竟有几多人？我哋搭马啊 ，but in fact， 你睇大卫。其实大卫他后面这些一样东西都没有，但大卫在这些通通都没有的情况底下，在他的里面只有一样东西，有一样东西全以色列都没有，就是他有一份的相信。他相信一样东西，他说不是用刀用枪，征战的胜败全在乎耶和华，这个是大卫和其他以色列人最大的分别。对于大卫来讲，这个是他理解什么叫做如有神在的精义，不是大卫自己凭着自己的什么将自己变成一个 Iron Man， 他可以去打败这个哥利亚，而是如有神在，就是大卫知道原来胜败一切都是掌握那位，在那位比哥利亚更大有能力的上帝的手上。老实说，即使大卫现在这一刻他来到战场上面的这一刻，其实那个软弱的大卫是小孩的大卫，他依然是那个大卫，他依然是那个小孩，依然手上没有的东西他仍然都是没有，他面对的仍然都是一个强弱悬殊，人家觉得你今次这样挑战，你死硬的一个挑战，
大衛能夠有這一份面對的勇氣，就只是因為他的生命的裡面，他有著一份的相信，是耶和華上帝掌管一切的勝敗，是這份的信靠，以至到最後他能夠戰勝哥利亞。老實說，其實不是大衛打死哥利亞，如果你心水清一點的時候，其實真相是上帝自己，他有能力去打死哥利亞。你知道人生遇到的挑戰，用手指數數極都數不清。很多時候我們會害怕，有時候我們是會害怕一些無無謂謂的事情，於是害怕的事會影響到我們的一生。因為眼前有些時刻，我們又會的而且確會遇到好像哥利亞一樣那麼大的問題。但是當如果在我們的生命的中間，你若然知道原來神與你同在的時候，這些的挑戰你就會知道不是你讀過而的來到去面對，更加不是單從你自己的能力可以來到去面對，甚至乎可以來到去處理，而是有一位至大的上帝，能力比你現在眼前所遇見的困難更大的上帝，他要與你一起的同行，與你一同的處理，同你一起的面對的話，親愛的各位，你試想像一下，你覺得你的人生其實會不會有些不同呢？你的人生因著有份這樣的信靠，其實會變成怎樣呢？面對著人生種種的挑戰，其實你還需不需要再怕這樣再怕那樣呢？到最後我用一個故事來完結我今天的講道。我記得當我太太懷孕去到第32週的時候，第一胎那天的晚上，我回到家，當我入到門口的時候，我太太在洗手間走出來，她就很凝重地跟我說，她說：老公，我流血了。生個仔的人都知道，你陀到30多週流血，其實不是一個 good sign。 當時我外父外母都在，全家人都很慌張，亂作一團，心神恍惚。我是家裡面唯一一個最冷靜的人，而在那一刻裡面，我做了一個我到今天我仍然沒有後悔過的決定。我跟我太太說：我老婆，不用怕，我們稍後我們去醫院，不過現在我們先吃了飯先。即是有些人呢，即是經常，我知道你笑什麼，有些人呢當我講到這裡的時候呢，都會覺得哇，Joshua，你這麼人性啊，你真的老婆流血你還要吃飯這樣，是吧？但你有所不知，其實我是經過我了解加拿大的醫療制度一個很深入的了解之後，才作出一個這麼冷靜的決定。就是因為你入了醫院，你都不知道要等多久，是吧？你去急症室有幾急，5小時，看你急成點，我怎知道會怎樣。你入到去的時候，如果我太太要生仔，她沒力，那她累低，那有人照顧她啊。如果入到去我幫她生仔，我累低，那誰照顧我啊，這樣，是吧？是吧？我不想成為大家的婦女嘛，所以現在這一刻我們要吃了飯先。於是我們一家人的時候就很戰驚地吃飯。其實我就草草爬了幾口而已，然後我就跟我太太說，我太太不用怕，我過隔離我執嘢，你慢慢吃。於是我就當時我坐住在隔離啫，咁樣我就跑過隔離，我準備執嘢啦，咁樣咁啊，上上落落啫嘛，即係三層樓嘅嗰陣時屋企係咁啊，執嘢啊，執衫啊，執剩啊。啊，誰不知嗰日打大風，打到咧停電。咁於是我就摸盒執啊，唔單止咁，於是唯有就攞住個電筒咬住個電筒咁係咁執，好慌張。好啊，執完咗之後啦，就當我將我太太慢慢地扶上架車嗰度，準備開車，突然間發覺，哎呀，冇電喎！咁即係點啊？車房門都打唔開，咁樣。於是我又落車，然之後又掹個掣，又將個門又拎起，咁然之後揸架車騰咗出嚟，又落車，又將個門冚翻低，然之後又入屋，又鎖翻道門，又出翻嚟。咁於是上翻架車，我先至可以有機會咧嚟到去揸車去醫院。我上到車，大汗揼細汗。我太太就坐在後面，咁樣咁樣，咁你發覺嘅時候，嗰陣時嘅情況真係好混亂啊，咁樣。我記得呢架車咧揸到去呢一個 Westminster Highway 嗰個路口嘅時候，我太太喺架車後面嘅時候就同我講：
佢話：老公，你驚唔驚啊？啊，佢真係咁嘅語氣嘅噃。啊，我當時喺度好緊張，我其實現在我真係諗都冇諗，我就同佢講：我老婆唔使驚，因為我哋背後有上帝。咁佢講完，即係我咁樣咁肯定啦，係咪先？咁佢冇嘢去移民啦，咁樣繼續咁樣。咁我哋去咗醫院啦，咁樣。我話俾你聽啦，我呢句説話我講完咗之後，我自己都諗咗幾日啦。我諗緊，我究竟點解我會咁樣講嘅咧？係咪因為職業所限咧？咁我作為一個傳道人，唔通我講咩啊？我老婆好驚啊！咁樣，即係你唔會咁講啊嘛？咁樣，咁所以你梗係話我有上帝咁樣咧。嗱，我自己都諗咗幾日，但係我諗完幾日嘅時候，我真係發覺到。不是啊，我之所以这样讲，不是因为我的职业所限，我之所以这样讲，是因为的而且确，在我的生命的里头，在我的心的里头，我真的经历到一份的平安，就是我知道神真的与我同在。纵使我今天遇到什么困难都好，纵使我过往甚至乎未来我会遇到什么的挑战都好，这一位比我的困难更大的上帝，他仍然要与我同在。他有他做事的方法，我今天我信靠他会为我来预备一切，是未必是我想遇到，但是他要为我预备一切。你知不知道这一次经历其实是将我和我太太的人生改变的，在那个晚上其实只是一个短短几个钟头，你想想其实真的好像人生的缩影一样，突然间忽如其来的问题，种种不顺利的际遇，就好像每一样都冲住我而来的困难，使到我的人生是可以担忧，可以担心，还有那份那结果我没办法能够掌握那种的惊恐，其实每一样东西都令到我不好过，我觉得辛苦，我觉得难受。但是就在这一切的困难经历的中间，上帝却给我经历到一份他那份稳固的同在平安，不是自己的能力可以做得什么，而是神步步的与我同行，给我的保护。其实我都还没讲完，后来我太太在生产当中的痛苦，她痛了48小时，就是人生最无助最软弱的时刻，上帝怎样自己亲自成为我们两夫妇的力量，是让我们有勇气去面对每一个根本我没办法掌握的难关。是这一切的经历让我们一家完完全全的体验到一份神与我同在的人生，原来是可以是一份满有平安满有勇气的一份的人生。亲爱各位，你知道这个好消息的是什么？好消息的就是今天其实原来你和我都可以拥有这份的人生。好消息的就是不是我经历过的事你经历不到，你都可以经历到，而你不需要再恐惧，你不需要再惧怕，你不需要再忧虑，你是可以带着一份踏实的平安来过你的人生，因为如有神在心里面就有平安。当你心里面有平安的时候，你就能够有勇气，当你有勇气的时候，你能够有那份来到去面对人生挑战的力量。就好像有一首诗歌他这样讲，他说神同在，黑暗变得光亮，神同在，寒冰遇上太阳，救主基督降在世上，宣告新生似盼望，以恩典祝福送赠平安。神同在，黑暗变得光亮，神同在，寒冰遇上太阳，救主基督降在世上，宣告新生似盼望，以恩典祝福送赠平安。神同在，苦痛中得安慰，神同在，困局里得见曙光，他的恩典如深海，他双臂强如坚壮，万世的应许全在永恒中。让我们一同起立，神同在，黑暗变得光亮，
寒冰遇上太阳，求主基督降在世上，宣告新生之盼望，以恩典祝福送真平安。神同在苦痛中得安慰，神同在困局里得见曙光，他的恩典如深海，他伤悲强如坚壮，难世地面里善则永恒中。 God is here, God is with you and me, 神同在那巨世间凶险，神望悲喜有数，总的挑战，神帮臂向世间伸展，盼望在天空闪照，神恩惠赐而能永未断。挑战中有勇气，这句不是只是一句单单一句祝福的说话。挑战中有勇气，是一个你活生生可以在你生命的当中出现的现实。神上帝今日赐下给人有恩典，不是一些什么奇奇怪怪的能力，而是神自己应许祂要成为你生命的主，住在你生命的里头，以祂的大能祂的慈爱，你要拖带你的生命。祂说祂要爱你，祂说祂要保护你，祂说祂应许你，你祷告祂要保守你，你祈求祂要照顾你，就是你一切人生的挑战的里面，你自己你不需要再自己行，而是祂要与你同在，成为你勇气的源头。亲爱的朋友，今日你可以拥有这份生命的，你知道吗？因为神今日已经赐下这段生命给了你，藉着主耶稣基督的救恩，祂已经将这份生命赐下，而只等的就是今日我们愿意在祂的面前谦卑接受，就让神的生命在你和我生命的当中来到活着。神应许要与你和我一同的同在，所以你若愿意的话，我邀请你，你在你的座位的里面，你默默的，你低头，你和我一同的来到去祷告，你主动去上帝的面前去接受这一份的应许，让神进入你的生命，愿意让神与你同在。我们一同的来到去祷告。亲爱的父上帝，我们多谢你，我们多谢你的应许，你的同在，我们多谢你的救恩，是你将我们从黑暗当中释放出来，又是你将我们从惊恐的捆锁里面来解开，是你，我们再没有惧怕，是你，我们可以有勇气去面对我们人生以后下来每一个的片段。今天我们站在你的面前，我求你洗净我们的过犯，我求你洁净我们的内心，进入我们的生命，更新我们，我们愿意以你成为我们生命的主，我们愿意跟随你，与你同行，将生命交给你。多谢你宝贵的应许，我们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义求。